好，咁第一步咧就會整隻煲先啦，今次，因為暫時啲人喺度話有問題咧，都係話隻煲。咁其實咧睇佢啲相咧，大致都知道究竟佢隻煲係做乜鬼嚟。咁啊，逐步拆開出嚟啦。呢塊筆法咧，咁樣攞出嚟嘅啫，我就唔係好明白點解話會爛啦。唔知係咪話呢個位啦？so far 應該都冇嘢喎，不過咁啊，攞返隻煲出嚟啦。太多粉關係啦，我都抹一抹粉。咁啊好，so far嚟講隻煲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嘅 VFC 嘅氣室設計啦。咁佢就係封底嘅會。咁我唔知點解要咁做啊。咁但係即係人哋 design 嘅嘢總有啲原因。咁我相信對呢個我明啦。咁其實呢個應該就關個做工問題啦。因為鑄模嘅話咧，如果你係整桶狀嘅話咧，佢會變成錐形嘅。咁依家佢咁整嘅話咧，就應該係比較容易達到一個直筒啦。咁啊，呢啲一定係超重螺絲膠㗎啦。咁請用你嘅步力同埋陰力一齊用下啦嚇。如果搞唔掂嘅話，就加熱咗佢先扭啦。都唔係話真係咁難扭嘅啫，我就冇加熱。咁啊，印象中呢隻飛機有啲似 MP7嗰啲嘅。俾我揾個螺絲批，有長柄用長柄啦。好啦，揾啱 size 嘅螺絲批咧，原來都幾輕鬆就出到嚟啦。咁啊，頭先原來用細咗一個，呢個究竟係幾多號呢？1號10字嘅1號批。咁好啦，褪咗出嚟一件啦。咁你見到螺絲明顯長度有分別㗎，煲落用呢粒咧係特別長呢粒嚟嘅。跟住就拆螺油。咁啊1號都唔夠好用啦，要用啲再大啲嘅。咁啊拆咗出嚟啦。好，咁你見到原裝嗰陣時咧，佢已經有2條 O-ring 啦，同埋本身已經做咗把氣孔噶啦。咁本身入邊亦都係可以較力嘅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其實呢隻飛機已經冇嘢好做啦，除非你覺得你好悶、好無聊，
咁啊，氣密嗰 part 就應該冇問題啦。咁有啲人呢就話炒咗呢條彈弓嘅，咁其實我就唔係好明白佢點解會炒啦。咁唔係我明白佢點解會炒啦。其實佢就係拆咗呢一個底個盤啊，係啦。但係見到呢個係螺絲瓦嚟嘅，用你嘅方法啦，轉一轉就轉咗出嚟噶啦。咁你見到佢入邊呢係有一條 O-ring 仔喺度嘅，做氣密啦。咁因為呢呢個係咁樣收落去嘅，亦都甚至有分方向噶，咁樣收落去。如果你喺呢度轉落去嗰度冇上螺絲膠嘅話呢，俾你喺度轉嘅話呢，就會出咗之前喺網上見炒飛機彈弓嗰樣嘢。咁至於個 bolt stop 嗰度呢，其實佢嘅行法呢，即係個 nozzle guide 嗰度點行嘅呢？你一睇就明噶啦。咁樣撞埋嚟，其實 so far 嘅接觸面積都算大噶，我覺得。但係咪話非常理想呢？我覺得都還算理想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可能要打多啲先再睇到有冇問題出現啦。咁好啦，隻煲嚟到呢度呢，關氣密事嘅呢。嗱，你見到係 CNC 一嘢車過去，所以個氣缸係直筒嚟噶，就冇得即係冇機會冇位俾你入噶啦呢啲嚇。咁都有得入，真係唔夠你講啦。咁呢成隻鑄煲呢，入邊仲有一個做煲 back 嘅加重嘴嚟嘅。咁佢個設計原理其實就同M 即係 AR 嘅 buffer 係有啲相似啦。咁就要用到5號嘅去拆。咁呢啲因為佢會撞擊嘅嘢呢，就真係落返螺絲膠啦，縫圈。咁你話呢嚿嘢入邊冇咗係咪唔打得呢？唔係㗎，冇咗其實都打得㗎。只不過係即係冇咗嘅話，佢就會個煲 back 個感受冇咁好咁解嘅啫。咁啊，但係成支槍應該會再輕快咗啦。咁我呢度有一條 O-ring 佔住咗嘅，所以倒唔到出嚟。係啦，咁呢度全部啦。呢嚿嘢喺入邊呢，向後煲嗰陣時一撞，咁直接撞埋嚟咧，即係加咗一嚿最圓撞埋嚟啦。但係回位嗰陣時咧，呢度就有個彈弓幫佢受翻少少嚟嘅，所以你個煲落係會襟玩嘅啦。咁我呢度裝翻入去啦。咁啊，但係有一樣嘢好需要記得嘅就係，你喺呢啲咁油淋淋嘅地方嗰度呢，上螺絲膠呢，就係其實需要抹一抹啲油先嘅。咁我都好懶噶啦，呢啲叫做已經叫亂嚟。咁但係一定要上螺絲膠，你唔上嘅話呢，學個鬼佬咁樣呢，扭爆啲彈弓嗰啲，你唔好嘈。同埋沙加跟 pass， 即係有玩過嘅都知道有幾痛苦噶啦，會揾得。掃翻油佢乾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就會選擇落喺堂牙度啦，因為呢，佢最尾嗰度呢，呢度有 O-ring， 咁我唔係好想啲膠水掂到佢啦。咁啊，你其實見到依家啲新嗰啲 VFC， 我覺得都即係依家手工嘢嚟講嘅話，其實就唔係好需要加落去，都已經
應有嘅已經有啦。咁你要留意啦，轉到呢度呢，你唔係轉得越近越緊越好嘅，但係你必須要保證佢煲尾同埋個缸尾係平㗎。咁我仲爭少少咁多啦，扭到夠就 OK 㗎啦。你扭過籠嘅話呢，佢又有另一啲問題啊，扭太啞你又買嗰隻咁樣，跟住又炒下插下啦。咁啊，我有一樣會做嘅嘢啦。通常啲嘢漏氣呢都喺個煲嘅籮柚漏。咁我嘅習慣，我會封少少所有膠布啦。因為呢，其實 gas 係有油嘅，大部分啱啱先出咗啲毛嘅啫。咁so far嚟講呢，gas 有油嘅話呢，就一路打呢，呢塊布一濕咗水呢，就會氣密㗎啦。咁再加埋佢本身其實都係有一條 O-ring 嘅。咁啊，裝呢隻嘢有少少煩，就係要對翻。你見到佢係兩邊平嘅，咁條煲呢，我呢度就橫橫地嘅，咁啊要對翻啲位落去啦，因為佢係行417嗰條彈弓呢，咁係會有啲要就位嘅。因為佢隔咗少少出嚟嘅係會。好啦，咁逼到差唔多啦呢個位，跟住再呢粒都要落少少螺絲膠落去，跟住再扭翻實啊。你嚟到呢一步應該扭得實㗎啦。都係嗰句啊，扭到夠就好啦，記得收手。咁其實氣密都幾好啦。咁so far，我平時會整嘅嘢喺呢支槍度，我暫時都未見要整。煲 carrier 嚟講，咁啊當刷一次俾大家睇咯。呢個都好緊要，呢個唔記得落膠嘅。咁啱啱裝好重要一樣嘢啊！千祈唔好手前咗試槍啊！你最低限度俾丁點時間佢 con 咗先試，好唔好？即千祈唔好即刻走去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做啲咩呢都可以即刻收翻皮嘅。呢樣幾緊要。咁裝完一樣好緊要嘅嘢啦 ，confirm 鬆動喐到嘅，氣密有嘅，咁一隻煲呢，咁啊玩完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